係都要趕住我啊！邊條山路行下得唔得？想用手機睇電視啫，係都唔俾我睇到。今日有冇人啊？你幫下我。先生，你教下我。係先生，你教下我，先生。係，幫我阻你一陣。喂，等陣，同3嘅乘數表，咁你會見到我上。你真係要幫，你真係要幫下我啊！嗱，你讀咁多書，你教我撳邊個掣可以撳到嘅出嚟睇？唔該你啊！你俾啲禮貌好唔好啊？你答下我好唔好啊？哎呀，究竟撳邊個掣啊？做咩啊？家陣大聲講嘢犯法啦！係咪你掟我？係咪你？哎，你冇錯啊！你掟我啊！答我啦嘛！答我啊！醫生，我手機睇唔到電視啊！你而家幫我係咪盲咗啊？等我睇睇。維信1對1手機教室，我睇到啦！教到你識，教到你得戚。